Hello 大家好，今日暗影師章2啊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今日要同大家玩嘅呢，就係呢一個打臉龍族，即係我哋俗稱嘅疾走龍族。即係點解會轉呢？我哋首先睇一場，咁啊大家就明噶啦。好，咁啊話到明係疾走龍族呢，其實真係見到第8 PP 當你贏。咁啊首先月姬就一定揀嘅啦，咁啊玉龍少女呢，因為佢有張隱藏龍，咁啊呢一個鯊魚王者，咁啊手牌麻麻地啊。對方先攻，皇家1 cost 冇牌出，咁啊蝕咗啦佢。好，咁啊月姬把線咧用唔用一件事，但係放咗上去先。對方放呢張，咁我哋就呢個時候可以選擇放玉龍少女。咁啊當然你可以加1 PP call 隻月姬出嚟，但係唔建議啊，太浪費。咁對方 call 9。呢度就好考你一個決策啦，到底你係清場啦定係快攻？咁啊 call 呢個偵探少女，呢個偵探少女有咩用呢？因為佢嘅放大鏡呢係打即係對於速攻嚟講係有用嘅，的確。嗱，對方竟然係選擇清場，佢都有啲 sense 嘅其實。咁啊呢度就冇牌出啦，只能夠咁樣2-2啦，進1燒1，咁啊打2強牌。咁啊優先燒咗佢張天宮先啦，以防佢一陣進化呢可以打臉加青龍。咁我哋解一解，然後再繼續打臉。嗱，冇睇少呢1血啊，好緊要嘅。其實每1血都係對於疾走嚟講呢，每1血都好緊要。諗下佢就用呢一張嚟清我牌。咁啊，對方非常聰明，用黃段威光加1，咁啊對方死唔去。咁啊呢度輪到我要解啦。咁啊新手龍獵人，嗱呢度呢，我哋都要清佢喎，因為如果我哋唔清呢，我哋都有機會死嘅。其實，好啦。因為你清完佢之後咧，你逼佢要清翻你啊，係啊，即係你要逼對方咧去解你場啊嘛，呢個係一個呢個 game 嘅核心邏輯嚟。咁但係對方一張冇事，咁啊打1血。嗱呢個關鍵位嚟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嘅龍媽雖然喺碧藍幻想呢張係廢物嚟嘅，但係喺呢個暗影師章咧，佢不嬲喺上代都係一個9到撲街嘅牌嚟嘅。咁一個疾走龍嘅核心。呢度打到對方得翻10血啦，對方如果解唔到我呢張呢，其實佢都知道奶奶地嘢噶啦。好啦，嗱點解佢要投降呢？因為我有張鯊，佢當然唔知我有鯊魚啦。其實，因為佢嗱佢即係同大家分析下點解佢要投降。佢得翻10血咧，佢唔投降呢，佢下彎俾我隻龍媽打8血，得翻2血。咁啊，然後我手上呢，有好大機會有疾走牌嘅。咁但係其實我手上冇啊，我想講係啦，我得個樣嘅就 OK。咁啊，但係對方就恐懼過度咧，結果就選擇去投降啫。咁啊，不過其實我贏咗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有張月姬啊，係月姬打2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就佢投降係明知嘅。因為呢個位咧，呢個位佢無論放唔放盾都好啦，因為我有放大鏡啊關係咧，燒佢盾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我睇佢都應該冇計。同埋咧就算佢有盾都好，因為我仲有一次超解啊，我可以再另外 call 多張出嚟咧，清咗佢一個，即係佢就算放2個盾，佢都係要死嘅。大家明唔明？好啦，實不相瞞啦，呢副牌係我第一次用嘅咋。係我第一鋪用嘅，我俾你睇下知啊！你睇我巫師係輸到撲街，哇！俾龍族打到咧，我呢一場係好完美解晒啊！但係你都係唔夠佢快，我忍無可忍啊！其實係啦，咁啊，即係用巫師真係你加上咧，點解我要轉咧？因為用巫師咧打親都打到10 PP， 打得咁辛苦，係嘛？我哋用呢一個打臉龍咧，贏輸都係一瞬間嘅事，起碼輸都輸得快啲啊！係咪咁講啊？咁啊，所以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都係抄日本一個 YouTuber 嘅，咁啊，真係嗰句啦，打唔過就加入啦，冇煩。咁當然個前提係你要夠卡啦。嗱，呢一副嘢咧，相對嗰個造價，我覺得係平嘅，係因為佢只係3張呢一個龍族嘅紅卡。咁呢一張咁嘅公廁咧，基本上喺好多卡組你都見到嘅，係一張公廁嚟嘅。咁所以理論上咧，其實咧呢副卡我覺得算係幾平民嘅啦，已經算平民嘅啦，因為佢金卡嗰啲全部都係中立噶嘛。佢唔係龍族特有噶嘛，呢啲卡你其他都用到嘅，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參考下呢副卡牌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